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Nico。今次咧就講下我咧買咗翻嚟嘅呢一個 Insta360 Ace Pro 2啊。咁呢一部咧就自己買翻嚟噶啦。咁我咧就玩咗呢一部機一段時間咧。咁買呢一部機咧就係為咗咧去旅行嘅時候咧可以輕便啊。咁有一部咧比較可靠啲嘅一個運動相機咧。咁咁細部機咧就可以拍 vlog 啦。咁最緊要咧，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反 mon 啦。咁呢一個反 mon 咧就可以好輕便咁咧自拍啊。咁呢一個反 mon 咧用過一段時間之後咧，真係覺得佢非常之可靠啊！咁你開呢一個螢幕嘅時候咧，側邊有兩個掣咧，你要撳咗佢啫，先可以將佢反起嘅。咁你將佢拍落嚟咧，咁就會棘實咗噶啦。咁我用過一段時間之後咧，都覺得呢一個校咧非常之實淨，咁就可以咧定咗喺你揭開嘅呢一個角度，咁就會定住咗噶。咁你揈佢咧，佢都唔會咧跌落嚟嘅。咁有個咁大嘅反 mon 咧，就可以好清晰咁樣睇到自己個樣啦，同埋你拍緊啲乜嘢。所以呢一樣嘢咧非常之好。咁下面個 mon 咧就係顯示呢個狀態啦。所以如果你咁樣冚落去咧，你就要慢拍。不過咧佢嘅角度咧非常之歪，有157度。咁你一隻手嘅距離咧影住自己咧，都一定咧影到晒你上半身噶啦。呢一部 Ace Pro 2咧，佢下邊呢度咧就係配置咗佢自己嘅快拆咁樣嘅。咁呢一度咧就會有個 logo 咧，就顯示前面啦，就咁樣拍落去，咁咧就會黐實咗噶啦。咁我用過一段時間咧，都覺得呢個快拆咧非常之實淨。咁個磁吸力咧都非常之好啊！撳開佢咧，然後咧都要用啲力咧拉開佢咧，先至可以將佢拆咗出嚟。所以我就咁撳住呢個掣咧，其實咧都係磁實咗部機啊。所以咧咁我對呢個快拆咧非常之有信心。呢個快拆咧非常之順滑，就咁拍上去咧就已經棘實咗噶啦。咁我去旅行嘅時候咧，淨係攞呢一部機咧就去拍攝咧。咁有影相嘅時候咧，都用到呢一部機嘅。咁呢一部機咧真係非常之方便啊！只要咧伸出一隻5，咁樣佢就會自己錄緊噶啦。咁再嚟多個5，咁偵察咗之後咧，會自動停機嘅。咁仲有一個手勢嘅符號咧 V 字，咁佢就會影咗相。如果大家想拍呢個 YouTube 嘅片咧，咁都可以睇埋呢條片咧，參考下呢一部機。好，咁而家即刻去睇下咧，我影咗啲咩咧，同埋呢個夜晚咧嘅攝影體驗咧係如何啊？呢一段影片咧就係我去呢一個雲南旅行嘅時候咧，就咁拎住呢一部 Insta360 嘅 Ace Pro 2咧去拍嘅，連外置咪都冇用啊！咁喺設定上邊咧，我都係校 Auto 噶啦。咁顏色咧，我都用一個標準嘅。咁只係咧想去旅行嘅時候咧，簡單記錄下咧見到啲咩咧，同埋食到啲乜嘢。淨係咧手持部 Ace Pro 2咧去記錄一下旅行嘅風景。呢一部機咧做嘅防震咧非常之好啊，都見唔到好多震盪嘅呢一個波紋。咁影下喺酒店房間啊，咁其實咧啲畫面咧都係唔錯。啲光線過渡方面咧都係好流暢。Ace Pro 2咧就有呢個2倍 zoom 嘅，咁就唔使啦，行過去咧就可以影到。咁你睇到咧 zoom 埋咗2倍咧，見到清晰好多。咁去咗雲南咧，就當然要食呢一個雲南嘅米線啦。咁當地嗰啲雲南米線咧，我就覺得冇呢個香港嘅咩雲南米線咁煙韌。個2倍 zoom 咧真係好實用，可以影翻主體想影嘅嘢。色彩方面就有呢個徠卡嘅調色啦，咁唔中意嘅話咧就可以用翻呢個普通嘅顏色咧。顏色嘅調配咧，我覺得咧都唔會過度鮮豔。喺夜晚嘅時候咧，就用呢個 Pure Video 嘅模式。夜晚咧就係呢啲運動相機嘅呢一個弱點嚟啦，但係呢一個 Ace Pro 2咧，影夜晚嘅景咧都唔錯。聞到啊！手持嚟拍攝呢一個縮時嘅效果，咁個畫面咧都冇咩震盪嘅，咁所以咧呢部機嘅防震方面咧都做得好好啊！咁大陸有好多咧呢啲咁嘅網紅拍攝基地。影啲花咧嘅拍攝效果就係咁啦，啲調色方面咧都幾討好。如果唔中意咁鮮色嘅話咧，就可以咧拍呢個 iLog 咧之後再調色啦。不過用呢一部運動相機咧就係為咗方便，所以咧都係校 Auto， 用 4K HDR 咧嚟拍攝咧，高光同埋暗位咧都可以睇到。咁呢啲網紅嘅景點咧，全部都係人造出嚟嘅。咁都幾有趣嘅，有啲咧就咁一條巷咧，都已經好多人喺度影相。呢一個咧就係影啲氣球啦，啲顏色幾靚。
有好多時咧都用呢個縮視攝影，畫面都唔會上下跳，鏡頭有157度啊，真係可以影到好歪嘅風景。呢一個大理古城咧真係勁多人。咁當日太陽咧都好曬啊，咁由呢一個高光嘅情況之下咧，入隧道咧啲光線咧都非常之自然，而喺隧道出翻嚟咧啲光線咧都轉變得好快。咁呢一代咧就有雙晶片啊，就會控制呢一個聲音同埋呢一個畫面嘅質素，運算出嚟呢個畫面咧都幾流暢。喺啲大背光嘅情況之下咧，都影得好好。基本上咧去咗幾日旅行咧，一日都係充一次電。太近呢啲運動相機嘅對焦功能就冇咁好，咁所以咧維持咧30cm 咧個對焦就會好啲啊。去雲南咧就食咗好多菇。呢一個呢，又係一個什麼咩網紅景點啊！見到呢，當日都好多人。仲有呢，我就拎咗呢部 Ace Pro 2呢上呢一個雪山啊！咁見到呢度已經落緊雪，呢度嘅環境呢，好凍啊！喺呢個咁凍嘅情況之下呢，部相機呢係正常運作，而睇翻啲影片呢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喺山下到山上邊呢，由溫差呢個鏡頭都係冇起霧。呢度呢個海拔係4506啊！玉林雪山呢，當日呢實在太大雪啦，咁所以呢就冇得行上山，咩都睇唔到。落咗山啊，咁有溫差呢，同埋有落雨，但係呢個鏡頭都係冇問題。落到山去另外一個景點呢，呢一度呢都落緊大雨，咁有防水功能呢，就唔怕揼濕部機。我全部都用機內收音啦，咁而家呢個係2倍 zoom。157度嘅廣角咧，就可以影晒成個台嘅一個全景。咁我哋所睇呢一個表演咧，都幾震撼嘅，因為咧好多人。我睇翻啲影片咧都唔錯嘅，因為一個咁細個機仔咧，就已經可以錄晒全個呢一個舞台。咁就俾一啲咧我去旅行嘅時候咧拍嘅呢一個片段俾大家睇啦。咁睇下咧佢拍 vlog 嘅時候咧，佢啲收音嘅情況咧，同埋佢嘅收音嘅模式嘅分別。就喺馬路咧首次咧嚟進行呢個收音。咁而家喺室外咧用呢一個智慧降風槽咧測試下啲聲音如何啦。好，而家咧呢一個咧就係智慧人聲增強嘅收音情況啊。而家最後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立體聲嘅收音情況。Test 1、2、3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喺呢一個馬路旁邊咧聽下聲音咧。而家收音咧就係智慧人聲增強啊。咁樣點解我咁耐先買咧？就係因為咧呢一個 Insta360 Ace Pro 2咧之前咧就有一個鏡頭起霧嘅問題。咁呢個 Ace Pro 2咧咁佢就已經改咗版啦。呢一個係新嘅版本嚟嘅，所以呢個鏡頭嘅起霧嘅問題咧，我都相信係解決咗噶啦。咁因為咧都用咗一段時間咧，都冇呢一個鏡頭起霧嘅問題，同埋咧加埋咧遲買係平少少嘅。哇！而家天氣真係好熱。咁點解有呢個手機唔用咧，要特登買一個呢啲咁嘅運動相機嚟拍 vlog咧？咁因為你用手機嘅時候咧，有時啲信息啊，其他嘢彈出嚟嘅話咧，就會干擾到啦。咁同埋你用手機嘅時候去旅行咧，又撳住部手機，然後又拍咧，其實咧都幾煩。咁呢一部機咧，其實真係幾方便，一撳一個掣咧，咁好多嘢咧都自動有。我而家 setting 咧都係用呢一個 standard 嘅啫。咁呢一部 Insta360 嘅 Ace Pro 2咧。咁佢就打呢一個 Leica 嘅一個鏡頭啦，1.3/5000萬像素嘅感光元體啦。Leica Summary 2.6嘅呢個廣角鏡頭啦，咁支援呢一個 8K 30同埋呢一個 4K 60 XDR 啦，4K 可以做到呢一個120咧嘅呢一個慢動作，1080最高仲可以去到240p 添。咁呢一個2.5寸嘅反轉嘅 Touch Mon 咧，真係非常之方便你構圖同埋睇晒你成個人同埋後邊嘅景象啊！而家呢啲運動相機嘅防震咧已經非常之好啦，你行路嘅時候咧，你手持咧基本上咧嘅震動咧都好少。咁而家就係運動嘅廣角鏡頭啦，咁就會有少少嘅呢個魚眼嘅效果。而家呢一個咧就係 Mega 嘅廣角鏡頭啦，就係自然廣角咧。咁而家去到啊呢一個係超廣角啊，咁你見到咧隔離嘅變形咧就會比較多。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消除扭曲嘅鏡頭啦，你咁見到後邊啲直線咧都比較直啲嘅。咁而家呢個鏡頭咧就係線性啊，你見到後邊嗰條線咧都比較直嘅。而家呢個鏡頭咧就45度嘅矯正嘅，咁即係咧而家咁樣拍咧打斜45度咧。
都會維持呢一個水平。咁仲有一個咧360度嘅校正啊，咁即係咧你咁樣360度咧，咁佢都會維持住咧呢一個鏡頭嘅呢個水平線。咁呢一個360度咧，真係非常之適合咧你運動嘅時候咧去影。咁我拎去旅行嘅時候咧，一嚿電咧基本上咧都已經夠一日斷斷續續咁拍攝咧。咁佢有呢個 PD 嘅快充嘅，你帶一個尿袋去咧，叉電話啊，叉一個 Insta360嘅呢個 Ace Pro 2咧，基本上都夠一日去用㗎啦。呢個 PD 快充咧已經好快咁樣就會充到呢個80%。而家攞機咧由呢一個10米防水咧升級到呢一個12米嘅防水，日頭拍出嚟嘅呢個效果咧非常之好啦。但係去到呢一個夜晚咧嘅實拍效果咧都係唔錯啊，都幾可用。呢一部機咧可以話係咧我呢個2025年咧呢個運動相機之王啊！咁我買嘅呢個價錢咧大概咧2800蚊左右，咁佢已經有2粒電㗎啦。呢部 Ace Pro 2咧咁佢都有一個拍攝嘅組合㗎啦，就係一個殼啦，然後之後咧加一個撳嘅 button 嗰啲啦。咁我咧就買咗其他嘅殼啦，將佢套咗落去之後咧，咁呢個掣就會凹咗落去咧，咁所以咧我就打印咗一嚿咁嘅嘢咧，就套落去。咁樣就可以方便撳掣，咁而用呢一個快拆嘅掹咧就遲喺隔離。咁我想上網咧揾咗啲資源咧，就編咗呢一嚿嘢出嚟咧，將佢套落去，而上面咧有個窿咧，將呢條嘢插落去咧，咁就自組咗一個 Insta360嘅呢個街拍套裝啊，一撳，咁佢就會影咗相㗎啦。咁我一樣嘢咧，覺得非常之唔好啊，就係因為咧。呢一個鏡頭咧原本係有條膠邊喺度嘅，不過咧就真係非常之容易跌，咁直頭唔見咗添嘛，咁所以咧咁我就編咗個殼咧，咁將佢套落去，咁樣擺喺個台面咧都冇咁容易坑到個鏡片。如果下一部嘅機嘅話咧，就我覺得咧就唔需要整條咁嘅膠邊噶啦，咁因為咧2下就唔見咗噶啦。暫時嚟講咧真係幾萬能嘅呢一部機，咁上山下海啊，落雨啊，落雪啊，咁基本上咧都冇啲咩任何嘅問題。咁我今次分享嘅 Ace Pro 2嘅嘢咧就係咁多噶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就記得俾翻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